Hello，今日仲想同大家介紹多一次 Brad Pitt 嘅呢部 F1，講一級方程式跑車嘅呢個電影，我覺得係值得再介紹一次嘅。之前都介紹過一次，咁我睇過之後，發覺原來因為我其實睇咗第二次嘅，咁我去咗啱啱結業6月30號結業嘅The Sky， 即係奧湖海城嗰間 The Sky 睇。咁我睇嘅係 D-Box 版嘅，咁即係話啲燈咧就會係跟住部電影咁樣去震，我覺得非常好，兩樣嘢配合得非常好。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其實我建議大家去睇 IMAX 或者係呢個 D-Box 版，更加係非常推薦，因為佢會跟住嗰個跑車咁樣跟住去走，震動左右咁搖動，你好似坐緊過山車，同埋同佢一樣跑。